沙啲級，大家好，我 Johnny。咁今日繼續試食泰國七仔嘅嘢食。今日超級簡單，3款嘅 pizza 真係新上架，咁所以咧我見到咧比較特別啊，同埋咧佢一次過價錢一樣，全部都係39匹。咁所以佢新上架嘅時候，我就希望亦都試試佢好唔好味，咁所以抽咗時間去拍呢一集，咁希望觀眾嘅你睇得開心。OK， 事不宜遲，進入我哋嘅片頭環節。好啦，繼續翻嚟我哋嘅試食環節。咁攞上手咧，感覺上好似叮得唔係好夠喎，個熱喎，但係咧就都軟身。側邊嘅pizza 嘅皮咧就普通嘅厚皮啦，唔算薄嘅，所以叫佢係厚批底啦。上邊就有啲肉眼睇到嘅火腿同埋腸仔，再加埋一啲嘅芝士，仲有啲蘑菇同埋菠蘿。OK， 試試佢啦，聞上去都 OK 香啊。咁味道咧就稍為普通啲，有似我哋平時見到最普通嘅包啊，佢個味道咧有少少似係我哋平時細個食開嘅腸仔包，但係味係好熱嗰個狀態，已經過咗啱啱新鮮出爐嗰個狀態㗎。味道上咧最突出菠蘿，咁其他嘅配料咧嘅味道咧就變咗少少個點綴。咁我哋咬嗰個嘅pizza邊先啊。略咧就帶咗一啲嘅鹹味，用厚批底嚟形容佢咧就冇錯啦。OK， 咁我哋試另一款，就由呢隻嘅芝士味。OK， 咁聞上去第一個感覺咧，煙燻嘅肉香味。咁你睇到裏頭咧，佢係有好多嘅煙肉，再加埋嗰啲應該唔知係咪菠蘿肉啊，唔係好分辨到。咁毫無疑問咧，頭先黃色嗰陣咧、橙色嗰陣咧，就應該全部都係芝士嚟㗎。聞上去超香嘅煙燻味道啊！食上去咧，油香味道好出。如果中意煙燻香味嘅觀眾咧，呢款我覺得應該幾中意。咁但係咧，佢啲肉咧就歪埋一邊，走咗少少位，有少少扣分。到食佢精華嗰位咧，超香嘅油香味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尤其是我隻手咧，已經成手都係油香味嘅感覺。咁雖然咧佢口感上咧單調少少，全部都係肉嘅味，但係咧就係因為佢咁單調啊，令到佢嗰種肉嘅味道好強調，好衝擊你嘅大腦。整多啖先啊！咁暫時嚟睇咧，呢塊咧我覺得係幾好評啊，39匹，願意俾佢賺。呢塊咧就中規中矩啊，未至於39匹係值嘅，我覺得。呢塊都有驚喜喎，超香嘅青椒味道。個樣咧有啲信心啊，令到我覺得。一樣，佢哋呢3款咧都係一個厚批底，咁呢度。咁睇到上面咧應該有啲蟹柳，再加埋咧。唔知係咪肉定係都係菠蘿嚟嘅，應該係。咁但係聞上去最香咧係青椒味道。食上去咧竟然有白汁嘅香味喎，睇唔睇到？我隻手都舐晒嘢啦已經。雖然咧我都好想俾佢做第一名，但係
面對住呢個嘅口感上嘅統一咧，結合咧，我覺得應該要俾佢做第一名，但係呢個都唔差，未至於排第二，只能夠3個裡面咧夾硬要揾一個做第一名嘅話咧，就俾呢個，因為而家食完呢個咧，我成個口係咁流口水出嚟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有一個少少總結啦。3款裏面咧，以39% 嚟講咧，因為大家都同一間公司啦，呢一個最普通嘅味道咧，我感覺上有少少失威，就拖累咗呢間公司嘅形象。唔係唔好食嘅，咁但係有比較之下咧，呢個就唔係咁睇好佢我嘅立場。咁而呢兩款咧，其實兩款都超級接近第一名，因為咧呢個估唔到有白汁，配埋落去咧係好好味。我依家咧揾咗嘢飲沖咗陣味啦，仲係因為食完佢嘅關係流緊口水出嚟，不停分地唾液啊！咁而呢一個咧，佢嗰個煙香肉嘅味道咧，就真係超正。咁有少少可惜就係頭先可能人哋擺嘅時候啦，或者生產製作個過程當中咧，啲煙肉咧掟埋邊，求啲啲嘅分，但係都冇咗佢係第一名。咁好啦，呢一個 pizza 七仔 pizza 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一樣，如果你中意我呢個影片嘅 like 同 share， 仲有打呢個小鈴鐺支持我嘅話，俾個 comment 都係可以嘅。你每做多一步，就令到我知道大家仲係想留意呢一方面嘅影片。我Johnny，約定你下一部影片。